謝妹啊，今日又嚟保護隊友，有隻小黑妹暈咗。Let's go！千祈唔好咁容易俾佢趕走啊！即刻電佢。黑妹又暈咗，食黑炭一刀增加咕咕，黑炭消失咗啊！咁用嚟擋刀啦。廠長都嚟幫拖，食唔到兩刀添。再唔救佢要死啦！哇，廠長都喺度，可以過去食一刀再電佢。依家有3層啦，直接放大菇。佢最後都係死咗啊！依家救濟師，暈咗一隻先，然後要即刻衝啊！快啲衝去地窖度，喺墓地啊！走先咯，咁就贏咗啦！